夠鐘啦，沖埋涼先。喂，趙羅莉，遠君啊，2D 班嘅吳遠君咧，你知我同學啊？你係吳遠君？係呀。喂，好耐冇見啦你。好巧喎！話時話你點解認到我嘅？頭先你入去嘅時候啊，見到你小肚嘅胎記咯。你記唔記得我哋體育堂嘅時候，成班同學笑你㗎？係啊，記得。喂，話時話你嗰陣時好靚女，校花嚟喎，因乜事走去做雞嘅？好衰唔衰遇着個老千咯，破產不特止，仲呃晒我啲錢走佬喎。冇嘢㗎，馬死落地行，自己養自己，幾好啊！我諗做雞好閒啫，周街人做雞啦。係啊，見係撞翻小學同學，得閒經過揾翻你啊，好嘛？梗係好啦，做生不如做熟，多啲嚟，俾個折頭你。真係？喂，咩事？打劫？你要錢啫係咪？嗱，冇玩嘢，冷靜啲，放低。收聲得，擺低你把刀，睇住你把刀啊，睇住你把刀。嗱呢度幾？攞晒錢佢啦。收聲啊！俾翻個人包我身份證嗰啲嘢。趙羅莉，薛國斌，趙羅莉，幾廿年冇見，做咩做賊啊？你以前唔係做嗰啲風紀隊長嘅咩？唉，市道唔好啊！不過我劫財唔劫色，錢你攞晒啦。你去做咩啊？哦，鄧聰啊，走去。你知唔知以前嗰個吳遠君啊個校花咧？佢做雞啊13樓 A 啊嘛。3嚿水，抵啊！喂 ，anyway， 好高興見翻你。係啊，錢就攞翻銀包嚟啊！再聯啦，有你紀念冊，有改我屋企電話。冇。喂，再講。食飯。食飯啊！好。喂，等陣先。你認得我嘛？薛國斌啊！屌，咁唔走得喎。點解咧？唔係啊，上個月呢條巷嗰單嘢啊，有人要錢唔要命。哦，幾廿年老友，你幫我篤你咪？咁啦，唔緊要，攞個電話走你唔到嘅嚇。嗱，呢個我電話幾號電話嚟？先生，你知唔知發生咩事？你喺邊度？我啱啱俾我小同學打劫啊！先生，你叫咩名啊？趙羅莉。趙羅莉？喂，係我啊，張錦霞。你認唔認得啊？呢兩個窿啊，你揾撳釘撳出嚟㗎。呢個兒童，你係張錦霞？係啊。喂，好耐冇見啊，張錦霞，你點啊？你以前好瘦，你搞咩啊你？嗰時太瘦啦，成日俾你哋掛上風扇嗰度咧，轉嚟轉去，嚇到瀨尿，你哋都唔放我落地㗎嘛。係啊，成班同學圍住你恰㗎嘛。咁我咪諗住咯，唔係啊，我細個咁瘦，咪俾人蝦咯。咁我大個食肥翻，咪唔會俾人蝦咯。咁我大個啦，中學嘅時候咧，我食肥咗，我啲同學同我講啊，你咁肥成隻豬咁，讀咩書啊？去豬欄啦咁。呢個好笑，呢個好笑。哇！原來咧，我瘦又會俾人蝦，我肥又會俾人蝦喎。之後啊，我仲食藥入埋青山添啊！屌你個老母啊！仆街食屎狗，唔係你個冚家鏟！